当然我们可以有时间就去个大自然里面，我们除了个鞋啊在那些草地行走下这样呢就可以做到个接地气。但是城市人工作这么繁忙的时候呢，其实现在市面上呢已经是有一些接地气的产品呢，在我们的健康店呢已经一路呢有很多的客人呢就是买了回去家里呢，就每一天都可以接受到这个接地气的治疗了。接地气产品呢可以在我们六创意的健康店可以买到的了，联络电话是2882-4848。欢迎收听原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我是 Della， 今天会继续和袁大明自然疗法医生和大家分享一些最新的自然医疗资讯和最新的发现，让你和你的家人都可以享受到健康快乐的人生。Hello， 医生你好。Hi， Della 好，大家好。今天麻烦你和我们分享呢一系列儿童呢成长的时候呢常遇到一些的毛病呢，我们怎样可以用个同类疗法呢就帮手去处理咗佢哋嘅。咁嗱，一般呢啲父母啊啲家长啊都梗係希望呢啲小朋友成长嘅时候呢个都呢肥肥白白啊健健康康咁。咁但係呢有时有啲呢就真係啲好担心佢哋呢就係点样消瘦。好似成日呢食极都好似即係望落去呢营养不良啊，好瘦恩恩咁样啊。咁当然呢亦都有啲成长呢就影响到呢佢哋嘅嗰个精神状况都唔系几好嘅时候呢。咁喺你临床上面处理过咁多嘅细路仔问题时候呢，有啲咩嘅疗程可以呢系推介下俾啲家长去即系选择下咁样呢？咁好多时候呢啲遇到一啲小朋友即系佢家长就好担心啦，硬系瘦掹掹唔长肉，又唔系唔食到，系咪？咁有啲咩可以整肥佢啊？咁样间中有呢啲嘅。我最近都有一个病人，咁佢又讲到佢喺中国大陆有一个亲戚啦，有小朋友又系咁样。咁佢话佢有小朋友咧，有啲咩有个好特别嘅怪嘅症状。佢咩？我问佢咩症状咧？佢话佢条脷咧有啲黑点嘅咁样，个唇有啲黑点咁。咁我呢个唔系一个即系一种。唔系一个好严重嘅病噶，系咪？咁佢其实佢做啲咩佢担心咧？佢话我个细蚊仔系恩恩瘦瘦，好似养唔肥嗰啲咁。咁佢话咧冇办法啦，等开关嗰阵时之后咧，可以带佢落嚟。好啦，咁同大家分享下啦。喺同我疗法呢方面有咩做得咧？其实我都有好多疗剂可以帮助啊呢一类嘅问题嘅消瘦嘅问题啦。好啦，第一个疗剂咧系 calcarea phosphorica 啊，嗰个系即系磷酸磷化钙吓，叫 calcarea phosphorica。咁呢种嘅细蚊仔嘅体型咧，多数都系咧系比较咧系瘦瘦高高瘦瘦头大大嘅啊。咁通常咧个脊椎咧就比较上咧就可能发育都麻麻地啦，比较软弱啦，好似支撑唔到个身体嘅。咁亦都有时候咧就会伴有嗰啲呕吐啊，同埋个肚泻啊。好似有啲嗰啲绿啊，未完全消化嗰啲食物嗰啲粪便啊，咁同埋咧好多臭气嘅，咁呢个咧系呢种钙，即系磷化钙呢个型嘅细蚊仔，系呢种咁嘅体型嘅细蚊仔有呢种咁嘅症状，咁遇到呢个咧就试下咧 calcarea phosphorica 啊，帮一帮佢哋啦。好啦，另外一只咧就系、是、个碳酸钙啦，咁嗱有啲人碳酸钙通常都系肥肥白白噶嘛，系咪？咁但系亦都有啲碳酸钙嘅细蚊仔咧。佢唔肥肥白白嘅，咁我点知系用呢个疗剂咧？通常碳酸钙嘅细蚊仔咧，佢啲粪便咧比较酸嘅，有啲酸味嘅，佢呕嗰啲呕出嚟嘅奶啊，嗰啲汗啊，头啊面啊脚啊嗰啲汗咧，都系比较酸咁样嘅。咁同埋咧，碳酸钙嘅小朋友有一种好怪嘅习惯咧，佢中意食埋晒啲系唔食得嘅嘢嘅，揸咗戳粉啦，咬啊，攞石头咧系妹啊咁样。咁呢个系一个碳酸钙呢个种症型嚟嘅。好啦，另外就磷啦 ，OK， 咁磷嘅通常咧都系咧就系、是、个人消瘦得嚟咧，个脊椎好软弱啦，同埋一只脚好轻嘅。OK， 咁就少少嘅操劳咧，啲人咧会好冇力啊，个人震啊咁样嘅，咁所以通常咧都系适宜一啲系比较黏瘦啦，但系咧好精细吓，我叫 refine 嗰啲嘅小朋友，轮型嘅细蚊仔嘅。好啦，另外一只咧就系、是、叫中文叫清高啦 ，apple tannin
Abotanum。咁呢个咧好多时候咧，我成日就话呢个辽西个证人就好似阿塞罗比亚，成日咁用呢、這个、即系我读书嗰阵时候咧，通常就嗱呢种个细蚊仔啦，呢啲咧只脚咧瘦到咧好似支竹咁样，但肚腩又大大，呢啲全部系营养不良嘅典型嘅症状嚟噶啦。咁通常都系啦，咁要睇到啦，即系嗰个腹胀胀，但系咧嗰个四肢咧系瘦到咧好似一支竹咁样嘅。好啦，另外一只就 Ambragrisia 咧系嗰个鲸鱼嘅分泌嚟嘅，一种鲸鱼嘅身体咧有呢啲咁嘅分泌物咧，成日喺黐喺个身体嗰度嘅。咁呢个通常咧适合于一啲比较上紧张啊，同埋软弱嘅细蚊仔啊，但望落去咧个样咧就好似好老嘅吓，即系细路仔，但个样落有啲老态嘅。咁同埋咧系比较有贫血贫血啦，同埋咧瞓觉麻麻地，同埋脊椎咧都系有种系好敏感嘅嗰个问题嘅。呢个咧就系嗰个轮炎香 Ambergrisia 系一个即系睇嚟好老嗰啲小朋友嘅。好啦，另外一只就系炎型啦。Nature Muriaticum 啦，咁通常炎型嘅细蚊仔咧，望落去咧就好似系即系营养吸收唔到嘅，好瘦嘅，咁但系亦都好口渴啦，咁啊好多时候咧系可能会出现嗰、那个中意食浓味嘅嘢啦，下肢咧比较瘦啦，亦都可能有啲发烧或者吐泻呢个症状嘅，呢个就系 Nature Muriaticum 炎型嘅细蚊仔，另外就系石虫啦，石虫都系瘦吓。个面部尤其是面部瘦，个样咧望落去咧就系、是、有少少皱纹嘅，喺个额头有少少皱纹，虽然细蚊仔吓，咁就炎型嗰个石虫型就系咁样嘅体型吓、啊，上身瘦啲，下身就比较肥少少嘅，个腿比较肥少少嘅。好啦，另外一只就新啦，Cynicum album 啦，咁呢个咧通常咧都系咧就系、是、好多啲系好。消瘦得嚟咧，就好多吐泻嘅问题、消化嘅问题啦。个人好攰啊，好不安啊，好容易敏感啊，好不安啊。咁呢种嘅一种新嘅一种成一种，好似一种好冇安全感啊，好似好惊啊呢种咁嘅嗰种咁嘅精神状态嘅。好啦，另外一只 癫 啊 ，iodium。咁癫嘅即系嗰个癫嘅，即系好似甲状腺嘅咧，好似矿，即系个人咧就系、是、即系个食量好大，饮嘢好多。咁但虽然咧就系、是、食，即系嗰个食量大到死咧，狼吞虎咽嘅食物，但身体硬系肥唔到嘅。咁即系呢好多时候咧，即系我哋叫做甲状腺嘅问题嘅吓，即系似甲状腺嘅问题。咁通常咧个面部黄啊，个面咧系嘅阴，即系深沉嗰种咁样嘅。食极都唔肥啊，但系食量大到死嘅。好啦，另外咧就系硫磺啦。咁硫磺型嘅细蚊仔咧，即系望落去咧，即系有少少系即系老啲嘅样吓，唔系嗰啲 B B 嗰啲样，系老啲嘅样嘅。咁通常咧个人就好热，尤其是头部好发热嘅，可能咧嗰只脚都系冻啊，腹部胀胀啊，皮肤污污糟糟啊咁。但手指可能都系黏黏瘦呢种咁样嘅，咁通常咧硫磺嘅小朋友咧，硫磺型嘅人咧，好多时候咧就系、是、好多皮肤嘅问题啊，咁嗰、那个牙仔出牙出得瘦啦，咁同埋咧个肌肉咧比较即系迟发育嘅。好啦，咁另外一只咧就 Barita carbonicum 啦，系嗰、那个碳酸钙啦。咁通常咧呢细蚊仔咧有少少系迟钝啲嘅细蚊仔啊，嗰、那个记忆力比较差啦。可能咧，身体嗰方面咧，即系我成日都话好典型嘅，嗰、那个蒙古症啊，或者嗰、那个唐氏症候群细蚊仔咧，好多时候咧都系呢一类型嘅多啲嘅。但系咧，佢通常啲细蚊仔亦中意系食不断咁样食嘢，尤其是甜嘢啊、水果啊咁样，咁少少嘢佢就会觉得 O K 噶啦。咁但系呢个通常咧，那个精神状嗰个智力方面咧，比较差啲吓。好啦。咁另外一隻咧就 Sorinum 啦 ，Sorinum 咧係牛皮癬素啦。咁通常咧呢個牛皮癬素咧就好似硫磺型嘅，咁但係咧都係污糟糟嘅，臭臭多味嘅，又唔中意沖涼嘅。咁但佢有個唔同嘅地方咧，佢呢個牛皮癬素 Sorinum 嘅細蚊仔成日都好容易傷風嘅，好容易病起嚟嘅。咁通常咧呢啲小細蚊仔咧又
即系唔中意去大便啊，啊冇乜需要咁样嘅吓，便便都好犀利嘅，咁同埋咧瞓觉咧瞓得好深沉啊，发梦啦发梦，带啲猫猫狗狗啊啊同黑色嗰啲动物啊，咁所以啲细蚊仔呢个牛皮啊鳝素咧，细蚊仔通常咧比较瘦吓，同埋咧发育都比较差啲嘅。咁有啲人咧就话佢咧就系好似硫磺嘅冻嘅硫磺吓，即、啊、好似硫磺型嘅，但系咧佢系怕冻嘅。我话另外一只咧就 Silicea terra 啦，系直组土啦。咁通常咧都系咧个人咧个细蚊仔咧系比较发育唔到啦，吸收唔到啦，啊个人又怕冻啦，但系冻得嚟咧嗰个又便秘啊，头大大啊，啊咁就冇乜腰骨啊，冇乜力啊咁样嘅。啊！但就多汗啊，手脚多汗。咁呢都系一种即系细蚊仔咧，喺唔长肉嘅细蚊仔咧，都有不同嘅疗剂吓。即系记住，当我疗法就系咁样嘅。我哋唔可以话咧，你就俾一个病嘅症状嘅名咧，咁我就有一个疗剂。其实唔系嘅，我都要视乎嗰个病者、那个小朋友个体型、个体质啊，佢个整体嘅症状咧。要配一个啱佢嘅疗剂咧，咁先至发挥效果嘅。咁呢个咧，就其实咧系中医都有嘅，即系辨证嘅，啊辨证施治嘅，唔系等俾个流感咁就得噶啦。咁有好多唔同型嘅，咁其实同个疗法就更加啦喺呢方面。所以好多人咧净话咧同个疗法咧系冇效嘅，我试过嘅唔得嘅咁。其实主要你识唔识得揾个疗剂，你揾到个疗剂就一定有效噶啦。OK， 你揾唔到咧就可能就冇效啦，系咪？咁但最紧要咧冇效都好啦，都唔会有咩伤害嘅。嗯，好啊，多谢袁医生同我分享，系啦，咁头先咧就系讲紧咧就系咧系一啲咧小朋友咧成长嘅时候咧就好似咧消瘦啊咁，即系望落好似营养不良咁，嗱咁啊而家香港地啊嗰个食物嗰个咁充裕啊之下咧，其实好少会话佢出现咗营养不良嘅，咁只不过系因为佢哋嗰个成长嘅时候可能有一啲嘅问题，令到咧你嘅食入去嘅时候咧就即系根本就吸收唔到啦，咁咧就呢个就唔系属于一个健康嘅成长过程之中啦，咁当然有时候有啲小朋友佢哋天生咧系好啱瘦瘦嘅，但系你睇到佢哋咧又玩得又食得又瞓得又学习又可以得嘅时候咧，咁呢就唔属于呢、这个今次我哋讲呢消瘦型啊。咁正如头先袁医生讲过啦，唔系话一个病就一个疗剂，系要配合翻埋佢哋嗰啲嘅不同嘅症状啊，或者甚至乎我哋之前几集你都讲过咧，因为咧唔同嘅小朋友佢有天生有唔同嘅性格咧有所分别咧，而我哋咧配制一啲唔同嘅同类疗剂咧嚟到可以咧对症下药嘅，咁所以咧家中常备一啲疗剂咧就可以达到我哋即时治疗嘅功效啦。咁当然如果头先讲嘅啲人话冇效，咁因为你揾唔啱咗嘅疗剂啫，咁如果你真系唔熟悉嘅时候咧，咁喺嘅时候想处理到个问题咧，就要揾个合资格、有经验嘅同类疗法医生咧去帮你手啦。我哋分享呢个节目咧，就希望大家咧可以喺一啲急症上面嘅问题咧，可以咧用个同类疗法好快自己处理到。当然最终想达到一个健康嘅境界咧，系要全面性嘅，咁就需要有合资格嘅同类疗法医生咧，可以帮到你哋手啦。多谢袁生今日同我哋嘅分享。如果各位有啲急切性嘅问题，可以打以下呢个电话同阿袁医生预约会诊，电话号码系25773798。想查询翻我哋嘅疗剂或者系其他健康产品，可以联络六创意健康店，电话号码系2882448。海外的听众亦可以透过 Skype 同阿袁医生做一个网上的会诊，可以 email 到 cs@naturalhealing.com.hk 预约。如果想重温翻我哋嘅节目，可以上翻我哋嘅网址www.soulcewadio.com， 又或者上翻 YouTube 搜寻自然疗法与你，就可以听翻我哋嘅节目噶啦。好，今日唔该晒你，袁医生，拜拜。多谢大家收听，拜拜。